冇掛住玩啦，我哋食飯。嚟，飲起咗湯先。唉，食多啲肉啦！啲五花肉而家好貴啊，40-50蚊一斤，食多啲啊，食多啲，食多啲。唉，我都唔捨得食啊！同你講啊，日日捱生捱死熬夜剪視頻，就係為咗賺錢俾你食肉㗎咋。就賺錢買嚿豬肉俾我食啊？嚇！唉，知唔知啊？幾個月冇買新衫啦，好辛苦㗎做嘢。好似我覺得你日日啲新衫喺條身嗰度着緊喎。仲有今日啊，你冇講你買貴啊嗱，今日呢個白鴿湯，一隻白鴿幾錢你知唔知啊？幾錢啊38。仲有啲魚好貴啊！你睇下呢條魚嗱，正買鯇魚腩啊，見你成日唔食魚啊，成日買啲鯇魚腩，特別整得靚啲，煎得靚啲俾你食啊！幾錢啊？呢條你知唔知啊？幾錢啊35。呢啲咧土豬肉嗰個叉燒38，你同我計下，豆角4個半一斤，呢度買到5蚊雞，仲有咧五花肉又當到5蚊啊！呢條嘢係10蚊雞啦，仲有你中意食生菜，呢度4蚊雞，你計下呢度幾錢？我慳埋啲錢俾我一餐都煮俾你食都唔少錢啊！慳埋仲話衫都唔買喎。你好似一件衫未買俾我着過，你睇我着啲衫幾肉酸，我心要買嗰啲靚衫俾我着啦。你把口真係識講啊，想 PUA 你都唔得啊！係咪好似機關槍咁啊？你唔講我又自可，一講起我成把火喺度。